6至22寸行李箱，你點擊大箱咁咪得㗎，跟住 WeChat 掃一掃，仲有呢個證件掃一掃咁就得，其實幾方便嘅。700蚊一晚啊，美居，但係人哋咁靚地頭喎，火腿絲啦，有啲韭黃啦、韭菜啦，有少量嘅蛋碎啦，我最中意有蛋碎嘅炒麵啊！老婆仲喺度講緊，話早知啱先嗰度咁啊，就嚟話飛食腸粉喎，嚇真係嘅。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北京路地鐵站啊。今日咧超級大雨，咁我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就叫做粵海天河城，即係其實以前嘅養中街所在位置。呢度咧最近嘅地鐵站咧就叫做北京路地鐵站。咁大家如果翻到嚟遊玩嘅話咧，嚟呢個地鐵站就冇錯㗎啦。呢個商場咧應該有7層嘅，又有嘢食啦，又有嘢玩啦，又有手提電話賣啦。咁啊外邊咧就落大雨，其實通常我哋都係好少會泊商場噶嘛。咁但係外邊咁大雨就冇辦法啦。今日咧我係約咗老婆過嚟呢邊飲茶嘅，佢就在路上。我哋呢啲博主咧即係唔勤力唔得㗎嚇，就算落雨咧都係要做嘅。俾大家睇下有幾大雨嘅。前呢度咧就應該都算係北京南路啦嚇，喺呢個方向過去咧就已經去得到北京路嗰個方向㗎啦。咁而家條路啊已經整好晒㗎啦。喺呢個方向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天字碼頭嘅。咁趁老婆未嚟嘅時候，就帶大家行下商場啦。嗱，先嚟睇下水牌先啦，又有好多嘢食㗎噃。從最上邊嗰個開始讀起啊嚇，九龍茶記。即係茶餐廳啦，又有日式料理啦，再嚟呢個大家應該係比較感興趣啊，係嘛？咁啊，仲有得唱卡拉 OK， 又或者泰國菜啦，咁係嘅，係新派啲嘅，係後生啲嘅，仲有呢一個啦，不過咧我哋就不是太喜歡食。再嚟仲有呢個我就力推啦啊！天河城天環廣場嗰度嗰間我去過嘅，真係又幾好嘅喎。咁啊，再落嚟下邊呢啲啊更加新派，呢個都係唔錯嘅。呢個大榕樹下順德菜啊嘛。咁再落到樓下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咧，就係一啲奶茶店嚟㗎啦。咁啊各種都有嘅，又有KFC 啦，又有 Starbucks 啦，滿記甜品都有㗎。我哋而家行緊呢層就係1樓啊。咁啊嗱，又見到有樂高啦。咁啊跟住樓上呢度咧就係賣體育用品㗎啦。前邊就賣鞋㗎啦，呢邊咧就賣遙遙領先㗎啦，都幾多人喎。不過咧唔知過咗今晚會點咧嚇？係啊，今日影片拍攝嘅時候咧係18號，而家係晏晝嘅4點鐘。咁我計劃就同老婆去飲茶嘅，未必會喺呢個商場裏邊，因為呢個商場裏邊咧就茶樓係比較少，都係食飯啫。啱先亦都同大家講過啦。而家就帶大家上嚟睇下。咁係嘅，一個因為落雨，第二個咧就因為今日係星期五啊。咁啊好多人咧趁住星期五啊走出嚟遊玩㗎啦嘛。呢度係2樓，又有一啲比較時尚嘅男裝啦，又或者日本牌子嘅服裝店啦。咁再嚟呢度咧係好得意嘅。嗱，啱先我哋經過咧1樓嗰度都有㗎，即係賣手提電話隔離嗰度行李寄存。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度寄存行李嘅，大家去睇下啦。嗱，就係呢度啦，你撳寄存，咁然之後咧10蚊12個鐘細箱，即使大箱都好咧，20蚊16個鐘16至22寸行李箱，你點擊大箱咁咪得㗎，跟住 WeChat 掃一掃，仲有呢個證件掃一掃咁就得，其實幾方便嘅。咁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遊玩又唔想話將啲行李擺喺酒店先至再過嚟喎，咁你可以將啲行李寄存喺度，樓下都有㗎嚇。咁我哋睇下呢層啦，呢層都係賣衫多喎，對面仲有屈臣氏啦。至於呢個方向過去就 KFC 嘅，咁啊趁老婆未嚟，我再帶大家上去睇下。上邊仲有一啲剪頭髮啊，又或者啲小朋友嘅玩意。天河城咁粵海集團運營嘅呢個商場係粵海集團
做商場咧，就大家耳熟能詳嘅有天河城啦，即係話最老牌嗰個天河城，又或者係動漫星城，即係公園前嗰個，咁大家就明啦嚇，好嘢嚟啊！上到嚟呢層，我哋又會見到有賣鞋㗎啦，小朋友鞋啦。咁呢層係會少啲餐飲嘅，就係得個 KFC 嘅。我哋再上到6樓睇下。終於咧，而家我上到嚟7樓添啦，都唔6樓啦。面前大家估下陶陶居，咁係嘅，佢已經係一個連鎖式嘅餐廳嚟㗎啦。咁但係出品其實都 OK 嘅嚇，大家係唔中意佢連鎖式嘅，同埋坐得夠舒服，裏邊嘅環境極佳。而且其實裏邊啲嘢食咧係冇想像中咁貴，同埋再嚟呢個位置咧係可以睇到啲師傅喺度做點心嘅。不過而家呢個時段應該未有吧嚇，陶陶居。對面咧仲有一啲辣菜啦、湘菜啦，呢邊咧又有一啲客家菜啦，同埋咧最上邊我記得以前係卡拉 OK， 不過而家好似變咗呢個咁嘅劇場，唔知啊。之前同老婆嚟過，卡拉 OK 喺前邊。咁至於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嘅食客家菜嘅地方啦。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呢一層佢唔算話好似早幾日我哋去到萬達廣場嗰啲咁大咁巨型，望唔到個邊嗰種嘅，呢度望到嘅。但係咧都多嘢食㗎嚇。咁大家翻到嚟又未必會食呢啲湘菜啊。咁但係如果你話都想試下喎，咁也不妨嘅。始終喺大商場裏邊，呢度咧就係唱卡拉 OK 嘅地方。咁佢哋之前咧咪同個女嚟過嘅，當時都仲俾入㗎。依家咧就算係爸爸媽媽帶住都唔俾入啦。原來咧樓上就係九龍茶記，即係嗰個茶餐廳。然之後呢個係泰國菜。咁基本上就係咁啦。亦都同大家講過，我而家就落翻去會合老婆啦。我哋咧終於又會合到啦，但係雨咧又繼續大喎，咁點辦咧？或者我哋先行下街先啦嚇，雨中漫步都幾浪漫嘅。話說咧，農曆新年嗰陣啊，呢度咪擺花街嘅，咁然之後咧嗰啲檔口全部拆晒喎，而家咧又全部整翻一啲新㗎啦。咁佢係想將呢個北京路延伸延長啲嘅，咁變咗一啲固定嘅鋪頭，呢個賣花嘅咩啊？變晒啲固定嘅鋪位咯。係啊，賣花嘅咯。呢啲賣水果定賣花都唔知啊。隔離呢度就又係賣花賣草嘅咯，賣豬籠草啊、向日葵咯。後邊就賣奶茶咯，寫住格魯吉亞咯。喀麥隆咖啡咯，咁至於正前方一直行過去咧，就係北京路啦。見到嗰塊咁大嘅牌就知道啦，係咪？有啲鋪頭仲未租出去嘅，大家睇下係咪？又有啲雜誌賣下啲農產品咁咯，賣金魚咁咯，係啊，賣下啲寵物仔，好似芳村咁啊。老婆話。至於呢邊咧，就係拆晒嘅一條路啊，仲未起翻嘅一條路啦。咁就係咁樣，哇！難形容啊！呢邊咧就賣金魚嘅，再後邊咧就係大商場，所以咧越秀區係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嚟嘅。有部分咧就好新淨嘅，有部分咧又好殘好舊，係會共冶一爐。落雨絲濕邊會有人買花，個個都行晒入商場，商場熱鬧到不得之了。如果唔係我哋諗住浪漫下嘅話咧，都唔會行上去北京路喺裏邊食餐飯就算。裝修唔知，我覺得唔係。因為呢啲屋唔係咁容易拆得到嘅，產權各種都未必係好明晰嘅，所以佢只能係圍蔽起佢咯，同埋係冇人住㗎啦。呢邊係繼續賣花嘅，全部都係賣花嘅。咁喺鏡頭嘅正前方行過去咧，已經係高第街啦。再嚟有觀眾又問啱啱好就係今日問嘅，面前呢一個酒店就係以前嘅麗都啦。咁而家咧又變咗一個大商場㗎。
俾裏邊係亦都係有一個酒店嘅，咁啊叫美居酒店，因為落雨太勁啦，我費事攞手提電話出嚟睇啦。我啱啱咧就等老婆嗰陣 check 過啦，唔平㗎嚇，700蚊一晚，今晚係雙床房。咁但係好處咧就係近北京路咯。如果大家翻到嚟對於價格不是太敏感，預算係比較充裕嘅話咧，就係可以嘗試喺呢度住，因為附近嘅酒店咧，我就 check 過啦，有啲説話咧我就唔夠膽講啊。譬如喺地鐵站上邊咧，都有一啲小公寓嘅，咁但係咧就極不建議啦啊！我只能講到咁啦。喺呢度咧又近地鐵站喎，又近兩個商場連埋一齊喎，甚至乎如果你中意飲奶茶嘅咧，你瞓醒覺飲一杯又得。中午又飲一杯又得，夜晚再飲一杯都得，係啊。咁啊呢度叫做美居酒店，就係以前嘅麗都酒店啦。咁啊香港嘅觀眾應該都好熟㗎啦嚇。至於鏡頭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就係食大南路啊。咁啊再嚟就係一件牛腩粉嗰幾個字咧，其實就係太平沙嘅其中一間分店嚟嘅。呢間分店喺度開咗都好耐㗎啦。咁啊可以嘗試下，再嚟喺呢盞紅綠燈，睇唔到個人仔閃下閃下嗰度咧，有個白擺檔咧，落雨太大，我真係懶得過去啦。係嗰種自家製嘅牛雜啊，咁咧呢啲先至有味嘅，就唔使行翻到去前邊呢個位嗰度食嗰啲一桶桶喺外邊運過嚟，然之後賣俾你嗰啲牛雜咯。係啊，700蚊一晚啊，美居，但係人哋咁靚地頭喎。係啊，咁靚地頭喎，美居酒店啊嘛。深圳嗰啲。深圳咪又差唔多咯。深圳喎，係啊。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同埋係呢個都係連鎖㗎美居，咁同埋都幾 full㗎嚇。大家如果要 book 呢個酒店，就一定要趁早，同埋見到裏邊有幾個好似都係嚟自香港或者海外遊客，唔似來自內地嘅遊客咯。哇！你一落雨啲人都係要嚟北京路嘅喎，係咪真係咁受歡迎、咁吸引咧？咁有個好處嘅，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咧其實係擔心再晏啲咧，冇地方食嘢嘅。咁啊而家咁嘅樣睇怕都唔需要太擔心吧嚇。對面咧又有人信老鋪啦，呢邊又有張學友演唱會啦，又嚟廣州啦，9月22、23一路做，哇8月15都做喎，好似。咁再嚟平時咧，熙熙攘攘人頭人湧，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5點，都好多人嘅惠福美食街即係惠福東路咧，依家望埋去就唔係好多人。但係我老婆啊醒啊嚇，行咗入嚟呢度，我啊跟住佢啦，哎呀！再嚟咧，呢個美食街又翻嚟咯喎，行邊邊好啊？右邊啦，行右邊啦。我哋行下呢邊先啦嚇。咁之前咧，我亦都同大家講過嘅，喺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咁咪有嗰啲美食街啊，有啲咧係賣臘腸嘅、皇上皇嘅，咁有啲咧就係北京路三寶四大天王嗰啲咧，睇下前邊又有嘅。係啦，我都好耐未見過北京路係咁嘅樣啦嚇。係啊，我平均每個月都要嚟一次嘅北京路。就係而家咁嘅樣，咁好正常啊！落雨，但係咧有個好處就係廣州係有騎樓的，一嚟見到又有燕京酒喎，因為唔係咁似我哋上幾個星期喺屋企樓下友誼商場見到嗰個咯。又或者呢個係梁老漢食品，我都睇唔到佢賣咩啦嚇，即係又係貓屎咖啡啦嚇，一寶二寶啊又嚟啦，就係呢個駱駝奶片，咁有時佢未必係駱駝嘅。有時可能會係羊奶嘅，咁但係都係奶片。再嚟前邊呢個咧就係一個新會陳皮啊，呢個有少少創意啊。咁啊吉紅啊嗰啲其實都買得過嘅。後邊仲係貓屎咖啡添。咁其實佢哋應該係諗住咧做國慶節嗰檔吧，我估一早啊擺定先係嘛。於呢邊就係買奶茶飲嘅。我哋繼續行啦，前邊有一個食糖水幾好嘅，唔知今日多唔多人咧？就係呢度啦，又有葡撻食啦，又有牛脷酥食啦，都係咁多人嘅喎，有2個位咯，下次真係要試下。哦，仲有呢啲中式嘅餅賣嘅喎，喺度諗唔到喎，呢度叫蓮子糖啊，
仲有牛雜都有㗎噃嚇，真係可以試下。哇！呢個北京路真係少見啊嚇！疫情嗰陣見過咯，呢個鐘數係啊。咁再嚟呢度入去咧都有嘢食嘅，不如去後邊嗰間食啦。有個飲茶㗎喺呢度去後邊，係啊。好啊，我哋不如而家去飲茶啦。咁大雨，唔好滯啊！哦，呢度就係以前嘅天河城啊。咁佢換咗個經營方啫，仲有百佳喎。不過應該係未重新開翻嘅嗱。仲裝修緊嘅，咁我哋要去食嘢咧，就係後邊呢個地方。嗱，如果唔係好似我哋咁，因為要拍攝嘅話咧，大家強烈推薦大家食呢個幸運樓啦嚇。只不過我哋再拍咧，應該第4次呢間啦，咁就唔好啦。強烈推薦。咁今日我就會去後邊街一間觀眾推介過都係唔錯嘅茶樓，帶老婆去睇一睇，睇下得唔得？得，我哋就喺嗰度食晚餐。勁啊！今日咧呢個奶茶店推出一個新品，每買一杯奶茶咧都送周杰倫先生嘅一杯，有一隻 CD 啊，好似係你睇裏邊一人一杯啊！哇！嗱嚟北京路遊玩咧，揾停車位啊難啊！呢度有停車位啊，都會塞到滿喎。仲有啲的士啊喺度等客啦。咁喺前邊咧就已經係文明路啦，往右轉就可以去翻北京路嘅。咁我哋喺前邊食嘢，就喺呢個百佳超市啊定永輝啊，其實都係一齊嘅啊上去嘅。就係呢間啦。咁啊即點即做手工點心喎，佢寫嗱又有。脆皮乳鴿29蚊一例，我哋上到嚟咧，發現呢個電腦保修暫停營業，咁即係冇做執笠啦。又唔係喎，啲台鋪得好靚喎，可能係我哋今日唔好彩啫喎。冇理佢啦，就我哋又揾到座位啦。咁啊，又係嗰種打折點心打折嘅茶樓，全天茶市嗰種嘅。咁其實我哋都估到大概係啲咩嘢食，但係最緊要就係就腳啫。就係呢一間廣裕點，咁咧我哋喺佢總店北京路橫街寶星大廈3樓，咁佢仲有2間分店嘅，都喺上海㗎噃。然之後就係用功夫茶咯，係啊。嗱，大家睇見啦，客人都 OK 多啦呢個時段，因為始終今日落雨啊，同埋咧再早少少咧係會有更多特價菜，咁就好多人啲嘢。至於先頭我哋去嗰間咧，咁啊我哋都睇過啦。其實唔係執咗，係真係停電嘅啫。我見佢裏邊嗰啲台等等擺得好整齊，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咁呢個咧就係點心嘅價格啦。最貴精點係36蚊，咁7.8折啫，你當8折就30蚊左右啦。咁紅米腸啊，一嚟睇見啦，好中意，好多茶樓都會有做嘅紅米腸，超點25蚊，打埋折大概20蚊到啦。乳鴿都有喎，32蚊，唔算係太離譜噶啦。不過樓下仲有一間乳鴿做得比較好嘅。再嚟我哋係想點呢個啊蝦餃，咁啊有4粒嘅，上面睇見啦嚇，4粒預點32蚊。再嚟呢度咧就有金錢肚啦，又或者係鳳爪啦。因為早幾日我哋真係食得都比較豐盛啊嚇，所以咧呢啲就唔叫啦。小籠包呢啲通常咧，我哋飲茶咧都唔會叫嘅，又或者鮮蝦貢菜餃啊，得意喎，係啊，又係蝦餃啫，或者蒸飯啦，2個蒸飯都有。尾點唔打折嘅價格咧係28蚊嘅。轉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啲餐包啊、主食類嘅啦。法式餐包、榴蓮酥都係尾點啦，連油墨魚餅都有喎，芋頭糕都有。呢個我係想叫嘅，袋住先。又或者不過油炸鬼通常咧呢啲茶樓咧，佢哋都唔會話太過精彩嘅做得。同埋仲有呢個黃金大餅幾得意喎，仲有韭菜餃，早幾日先食過啦，特別啦。甚至乎仲有深井燒鵝啦，78蚊一例。豉油雞啦，68蚊半隻，呢啲就肯定唔食啦。東莞仲食唔夠咩？係咪？咁我哋咧就諗住點份腸粉啦。
點一個牛肉腸啦，超點。咁啊先頭我諗過牛腩追腸粉嘅，但係呢啲咧都確實係比較多油落去煮㗎，咁啊所以冇叫到。叉燒包、燒賣呢啲都有，呢啲唔食啦。再嚟粥，我哋想食個粥，艇仔粥、豉油黃炒麵都會要一份嘅，甚至乎啊，仲有奶茶都有得飲嘅喎，16蚊一杯，真係犀利嘅。又或者啊，牛腩粉啦、牛腩麵咧，各種都有。街邊瀨粉又有嘅。如果大家有留意上一集咧，我哋咪走去食蟹嘅。嗰啲瀨尿蝦同蟹撈到翻屋企同個女，我哋3個人再食埋佢。中午又係食蟹，夜晚又係食蟹，哇！嗰條脷食到損晒。不過咧，嗰啲蟹真係好靚，佢即使夜晚黑咧再翻熱翻咧，都一樣係咁好食嘅。哦，真係得，真係好食。嗰度啲海鮮係幾靚。嗰度啲海鮮唔太。而家個時節，個女係食到嘴舐舐嘅醒啊！點心咧就點呢啲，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炒麵，係啦。咁啊炒麵咧就你冇理由預製菜喺中央廚房出嚟㗎，係咪先？咁啊好啦，睇上去又幾好喎。冇咁多。係。咁啊有啲火腿絲啦。有啲韭黃啦、韭菜啦，有少量嘅蛋碎啦。我最中意有蛋碎嘅炒麵啦。我自己炒麵係好中意落好多蛋碎，同埋仲有我係好中意呢種幼麵嘅。再嚟咧，啱啱送上嚟嘅咧就係牛肉腸粉啦，淋晒藥落去啦，定係逐嘢點啊？到啦嚇，逐嘢點係嘛？哦，再嚟咧就係呢個粥啦，粥咁咧我哋就擺到最後先，等佢一等餓了。其實出門口嘅時候我都好飽嘅，但係嚟到之後咧，可能落雨嘅人就好容易餓。仲有啲白芝麻嘅喎，同埋咧喺呢度好得意啊！你又會聽到啲消防車聲，因為喺對面咧，正對面咧就係嗰個最古舊嗰個消防局啊。夠鹹嘅，有芝麻嘅香味嘅，加少少辣醬。呢啲就係我自己炒嗰啲麵咁嘅樣。不過如果俾我炒咧，燶啲咯會再。咁我哋粗略估係個大概消費100蚊到啊。我唔知係咪因為今日落雨所以咁少人啊？咁啊人多咧就對於食客講，我個意思係肯定係會冇人少咁好嘅。暫時咧都幾舒服，覺得冷氣啊各種都好夠，同埋就腳，因為一落去就俾我啦。嗱呢個試過啦，幾好嘅係啊。接落嚟就試下呢個腸粉啊。咁我哋咧就食得撩冧啲啊，食一條先點一條。呢啲都係現蒸嘅，都有可能係半成品嘅，但係都好啲啦嚇。因為我哋去食嗰啲蒸腸粉啊，一包包啊，其實都有。係啊，係啊，唔係似啊，直頭係啊。佢又唔似我哋去到蓮香樓嗰啲誒師傅後邊拉嘅呢啲咧，你睇中間啲嚿肉就知道係啊。不過都 OK 嘅，起碼中間有菜咧，講明佢唔係話嗰啲擺咗好耐啊。喺好遠嘅地方運過嚟啊嗰種啊，係起碼都有個火候要考下師傅啊，幾好食嘅。嗱換嚟個代價咧就係咧，其實裏邊個肉好大粒，係啊，咁啊似嗰啲牛肉球裏邊嗰啲牛肉咯，皮咧就唔係話嗰種好薄嘅，因為始終佢要擺一段時間嘅話咧，唔能夠整到好薄㗎嘛。賣相唔錯，同埋豉油教得幾好，個豉油就自己教㗎啦，係咪啊？咁同埋咧。呢個點心特價時段，點心係會有特價7.8折，但係其他菜式係唔會有特價。接落嚟咧就睇下呢個艇仔粥啊，有啲咩？艇仔粥該有應該都有吧？嗱，有油炸鬼啦，有浮皮啦，有啲芫茜啦，有啲花生粒啦，有啲蛋絲啦。咁啊，基本上咁呢個應該係燒鵝嚟嘅嚇，又見到燒鵝啦，哇！嗱，而家咧就已經係5點半啦，咁啊我哋咧就差唔多食飽飽，連乳鴿都送埋嚟咯喎。我就決定先食完隻乳鴿啊，再食嗰個粥嘅，因為咧食完粥就好似乳鴿擺凍咗唔好㗎。睇下佢係呢種皮嚟㗎喎，玻璃皮係咪咁叫？32蚊。得唔得？32蚊。係因為喺北京路，如果32蚊對得起呢個價錢咯，係啊，咁啊都唔會太多油嘅，
我估會唔會係後期可能焗一下焗出嚟㗎？唔知。但係啲味又冇乜話奇怪味啊，仲係話外邊啲魚好似越落越辣添喎，真係慘。嗱，真係諗唔到竟然都會爆汁㗎喎，少量但不多。北京路喎，樓下嗰啲，我成日同老婆講話買咩都得㗎啦，買礦泉水得㗎，但係咧都坐唔滿啊。可能遊客不是太喜歡咁樣飲茶，冇理由嘅。佢哋嚟廣州就係為咗飲茶嘅，應該咧去嚟去去都係嗰幾間。我啱先經過陶陶居，按道理嗰度貴過呢度咁多啊，比而家仲要多人，而且嗰個時間咧4點鐘，按道理應該更少人，但係一樣好多人，咁都好正常㗎啦。五節茶樓，即係你話好食過中山嗰啲係不可能的，係嘛？正常。咁啊，佢最大嘅優勢就係就腳。接落嚟，我以一個艇仔粥作為一個完結，幾多料吧？係啊，同埋嗱，都達到我中意食嘅艇仔粥嘅要求，夠結嘅啲粥汁，同埋睇上去份量都唔少啊！用一個咁樣嘅缽裝住，啊，仲有魚片㗎噃，嗰度都唔平。我哋講緊，我哋上次去樂淘軒，即係話要等2個鐘頭先至有得食嗰間咧，不過嗰度就多人啦，係啊。呢度咧就唔知啊嚇，嗰間佢打4.8折嘅，大佬。4.8折咩概念？4.8折。商人啊，冇嗰啲就。以前見到咧都仲係5折多嘅，慢慢4.8折。3.8都有。3.8都有，咁其實都係。應該冇，比較少。寫翻嗰個價錢打折啫嘛，唔打折就唔得嘅，即係做樣你都要打折。10蚊雞咁你點啊？15蚊一碟咁樣，佢有啲做到。咁啊係。咁但係喺呢啲地方可能做下遊客生意啦，遊客咧對價格就相對冇敏感。如果老街坊咧貴多蚊都唔得嘅，因為佢選擇多啊嘛。佢試錯成本低，佢今日唔中意咪去嗰間咯。對佢嚟講分別唔大啫嘛，係咪？多間有咪去嗰度坐。真係會走晒啊！好似我媽哋飲茶咁樣，只要嗰間升1蚊啫。係啊，升1蚊咋？咁點解啫？係咪啫？其實佢哋淨係揾個地方坐啊。冇味精啊真。冇味精係，好鹹味嘅粥。咁啊都好嘅，係。對於我哋嚟講係非常之好，因為我哋食咗幾日嗰啲肉，最終我哋就埋咗單啦。俾嘅錢係103蚊，咁然之後乳鴿係唔打折㗎嚇，32，其他全部都係19蚊5毫，19蚊19蚊5毫。咁啊呢個係折後價。咁再嚟茶位啊，比我想象中平喎，嗬，6蚊一位啫喎，功夫茶喎，2個人係12蚊，我打完折就平咗16蚊半咯，係啊。好啦，我哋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而家就魚啊細咗啦嚇，咁啊魚而家再俾我重新選擇過咧，佢唔係我第一個選擇咯，就只能講到咁啦。佢嘅最大優勢就係地理交通方便，就好似我哋咁樣。如果我作為一個遊客，咁梗係冇我咁熟噶啦嚇，就好奇怪嘅。咁我係會選擇佢嘅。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先頭咁落住雨，我又對呢度比較熟悉喎。咁我就只能選擇佢。咁啊，大家相信應該聽得明我意思啊。OK 嘅，都係地理位置真係好方便嘅。好啦，咁我哋繼續行啦。嗱，又有好多嘢食喎，又開翻咯喎。咁啊，呢邊好似好過先頭喺北京路嗰邊嘅，始終可能食街吧嚇。開始就多翻啲人，又有烤下羊肉啦，又有鐵板豆腐啦。我諗呢對大家對呢啲都不是太感興趣㗎啦。咁喺呢個方向繼續往前行咧，轉右就可以去得到公園前地鐵站嘅。哇！又有呢個童年陰影啊，真係舊年差唔多就係呢個時候嘅。仲有呢個煙霧瀰漫嘅切水果，仲有呢個成豬流小鳳餅啊嘛。1745年啊，咁再嚟仲有呢個咧，大家即係飲奶茶，我諗大家都唔係好中意啊，嗰啲飲品嗰啲。咁但係如果真係翻到嚟咧，又係都要飲頸渴咁口渴，咁啊呢個都可以考慮，因為佢係用亞洲沙士嚟做底嘅。
然之後，咦明記都準備開檔咯喎！而家我發現啊，真係越嚟越好啊！北京路嗰啲旅遊業係嘛嚟啊，銀記又坐到滿，早知啱先係銀記啦。同埋呢度咧入去就唔係大佛寺嚟嘅嚇，係其中一個入口。咁啊呢邊一如以往都係咁多人啊！到夜晚而家7點鐘啦，因為天氣開始變涼咧，開始啲燈啊開着得早比較早啊。咁同埋咧，今年啲天氣係反常啊，已經開始有冷空氣嘅。而家我哋落緊呢場雨咧，係因為有弱冷空氣嚟到嘅加持，所以咧就落呢場雨嘅啫。咁啊，呢場雨會唔會下星期又變凍啲咧？咁啊不得而知啊。不過咧，未夠10月咧，通常都唔係一個好好嘅遊玩時節嚟嘅。通常如果到10月份咧，國慶節嗰幾日咧，有時候出去外邊遊玩，包括以前我哋都係㗎啦。就即使係好熱嘅地方咧，都唔會覺得有嗰種好翳焗嘅感覺咯。咁啊，今年咧天氣反常啲，就少咗嗰種感覺好多。咁嗱嘅都幾多遊客㗎噃，北京路即是北京路喎。就算呢啲賣煙仔嘢都咁多人啦。再嚟，呢個新開嘅，如果先頭咧，我哋諗極都諗唔到，因為太大雨啊，真係。有一個選擇就係嚟呢度食，不過咧亦都考慮到我哋早幾日即係食得咁飽飽滯滯，都未必嘅。但係如果大家翻到嚟咧，想食啲啫煲啊，咁呢個係可以考慮嘅。又咁啱喺北京路嘅話，亦都有觀眾咧問過我，究竟嚟到北京路啊揾邊啲酒店住？咁我其實建議咧，就真係唔好住翻喺北京路附近嘅。如果非要住，咪住翻啱先麗都咯，700蚊。其實最好嘅辦法咧，就住翻喺譬如話海珠廣場嗰啲咁樣。如果700蚊住喺海珠廣場咧，就正啦。早幾日咧有位觀眾啊，佢嚟自香港啊，佢都話使咗大概咁上下價錢啦嚇，幫佢升到一個23樓，望住珠江河。嗰個景色非常之靚嘅，咁我睇你點樣選擇咯。如果你係翻到嚟停留喺酒店時間比較短嘅，咁冇所謂啦。但係如果你話對住嘅要求係比較高嘅，即使停留時間唔係好長，我都係翻嚟遊玩嘅啫。但係我唔想住到咁細嘅，咁都係華大酒店啦，我努力推。咁我哋繼續行啦。呢一帶附近啊冇乜酒店嘅，全部都係餐廳嚟嘅啫。不得不提嘅就係先頭我哋去飲茶嘅樓上咧，其實係有一個酒店嘅城市便捷酒店。我哋當時應該係喺台山，第一次去台山嘅時候咧，就曾經住過一次。咁佢哋城市便捷酒店最大嘅優勢咧，就係交通便利。裏邊嘅環境啊唔算太大，肯定係冇麗峰咁好啦。我啱先 check 個價錢，大家估下幾錢？都差唔多600蚊。華輝拉腸咧都有炒牛河食㗎，同埋有鹹煎餅咯。嗱，呢個鹹煎餅炒牛河，佢哋啲腸粉咧仲係咁樣現磨嘅喎，睇唔睇到啊？雖然係機器磨啫，咁但係都係現磨啊。其實我食呢個銀記係啊，本地人係中意華輝多過銀記，我講嘅，至少我係嘅。老婆仲喺度講緊，話早知啱先嗰度咁啊，就嚟華輝食腸粉喎，真係嘅。其實嚟到呢邊嘅話，北京路咧，如果話想揾啲餐廳啊食嘢咧，只有呢條街㗎啦。翻到去北京路其實並不多㗎，都係啲遊客嘢食同埋幸運樓咯。其實翻去文明路都有不少嘅。咁啊，通常咧好多遊客嚟到北京路遊玩咧，佢識玩嗰啲咧，都係會翻去文明路、文德路食嘢嘅。嗰度太遠啦，落雨啦嘛，佢仲喺度講緊。咁我哋就繼續往呢個方向行，就去坐地鐵。而家啲雨勢好似又變得大啦。咁啊，再嚟嗱呢條街咧，好少會天黑咗嚟啊！我哋以往拍攝咧都係就天光㗎。咁啊，大家睇見啦嚇，着齊燈，對面有一間冇着燈，全部唔好講全部啦，絕大部分都係日式料理店。對面咧就係日料店啦。咁咧食到好刁鑽啊！佢哋有啲咧又分關東，有啲咧又分關西咁噶，有啲咧又係嗰啲燒料，即係燒雞啦嚇。咁啊好呢度係食得幾撩楞嘅食得。咁啊年輕人咧
嚟到北京路遊玩，我講本地嗰啲啊，最中意就係嚟呢度食嘢啦。哦，有韓式料理啦，即使落雨咧，都不改佢哋要嚟啊北京路欣賞日料嘅心情。不過我覺得唔知關唔關落雨事啊，但係即使唔落雨咧，應該都係比較冷清啊！我相信大家知道咩事啦嚇。早2個星期都仲多人食嘅，佢哋都話：唉，食埋今次就算啦，戒啦咁。嗱，對面又有一間啦，真係睇完呢條街咧，唔知幾時開始，佢哋可能嗰啲日料咧轉成呢一種拉麵店，就唔做魚生刺身咁啊，可能真係。又有我最中意嘅大紅啦，佢連珠江新城嗰間分店都執埋啊！唉，我好中意呢間。仲有呢個海釣食堂，同埋呢個係食甜品嘅，咁啊2.0啊，睇唔到價錢，我以為2.0係價錢添，都多人嘅咩？至於對面咧就係九耀坊啦，咁啊繼續往前行咧，嗰啲日料店啊越嚟越少，咁啊繼續往前行咧就會翻到去起義路嗰個方向噶啦。哇！又有燒鵝啊，頭牌玻璃燒鵝，勁喎！係啊，嗱呢個就最貴啊！呢個係市政做嘅嗰塊牌都甩咗啊！一日最貴係300-200封頂，咁然之後最貴一個時段係26蚊。咁至於喺呢個方向過去咧，就可以翻去北京路同埋睇大佛寺嘅。咁但係今日天雨就不必啦，我哋留待下次啦嚇。大家記住呢個方向就係啦。咁喺呢個方向一直行過去咧，就係去地鐵站嘅方向。咁啊，斜對面嗰度就係教育路小學。咁喺呢個方向就係睇大佛寺，大家記住啦嚇。嗰啲廣州人幾醒，你一睇知邊啲係遊客，邊啲係廣州人㗎啦。因為廣州人咧係好似我咁着拖鞋出嚟嘅。咁至於遊客咧，佢哋係唔知道要着拖鞋，同埋唔知道落雨點樣應對嘅。至於對面咧就係教育路小學啦。如果要去北京路咧，其實行呢條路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如果去到龍新園之前咧，呢度仲會有花市啊！我仲記得今年咧行花街嘅時候咧，我就行呢度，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嚟到呢度咧，中間截住同埋個個都唔俾停低，咁啊！但係大家都係求個開心啊！大家當時都好興奮、好卓別嘅。再嚟呢度亦都同大家上次入過去咧，就係藥洲遺址，就係西湖石嘅所在地。咁啊而家仲開放緊喎，喺裏邊繼續係圍爐冰茶、功夫茶套餐咁咯，潮州功夫茶體驗，咁即係喺度飲茶咯，幾錢啊？呢度睇到啦，上次我都睇唔到啊。選一炮68蚊、78蚊、88蚊，同埋有埋茶點嘅就再加20蚊一份，就係呢個啦。咁對住咁靚嘅環境啊，飲泡茶都可以嘅，100幾十蚊嗬。如果繼續往住前面嗰個方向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得翻到中山5路噶啦。咁亦都係公園前地鐵站嘅其中一個入口，喺左手邊嘅，右手邊都有，但係就會遠啲。咁啊，大家翻到嚟呢邊遊玩，如果要坐地鐵，咁啊記住呢個站口出嚟係會方便啲嘅，因為點解咧？當你出到嚟之後啊，係會見到多人啲咯。係啊，咁所以大家翻到嚟喺地鐵下邊揾咧，就揾
教育路或者西湖路咁就得㗎啦。好啦，落雨亦都同大家行咗一集啦，由落大雨行到而家冇落雨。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點個 like 啊！下集見，拜拜。